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嚟 Excel 教室 VBA 入門第6堂，我係胡 Sir。咁今日我哋嘅頭半堂呢，會去集中學下一啲 vocabulary，增加大家所認識嘅生字嘅。咁由今堂開始呢，我希望大家呢就會準備一本簿仔同埋一支筆，咁會寫低返呢你哋學到嘅 vocabulary。咁我自己嘅建議啦，就係會係一頁呢就係寫低你識嘅 object。另外咧，之後另外一頁就會寫低你識嘅 property， 咁跟住最尾咧就會寫低你嘅 method， 分開3個類別咁樣去寫。咁你仲響嗰個 vocabulary 隔離咧寫翻低你係響邊一堂學到嘅，又或者邊一個 video 學到，咁你咧就會好容易可以揾得翻相關嘅影片，就唔怕將來記得點樣用嘅。咁然後咧，我哋下半堂咧將會做一個大 project 嘅。今日我哋呢個 macro 咧會比較難少少，比較複雜少少，而咧都係我自己最中意 macro 嘅一種類型嚟嘅，就係佢係會根據翻嗰個現實情況咧而去調整翻嗰個 code 嘅。咁我哋會做啲咩咧？就係會做一個 macro， 可以根據咧嗰個 worksheet 嗰個名咧而去做個標題啦。第二咧就會根據個資料範圍自動調整嗰個修改格式嘅範圍嘅。首先咧，大家開翻個 Excel 先。今日咧，我哋會用到 Immediate Window 嘅。咁你個界面應該會係咁樣啦。上一次我教咗你 set 噶啦。咁而家咧，我就會去做少少示範，然之後咧就到你去做噶啦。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我哋上一堂咧就係學咗呢一個 code 嘅。咁譬如我而家咧想揀 C3 呢個格仔，咁我應該點樣做咧？咁我哋可以用呢一個 code， 咁樣就去選擇佢嘅。你會見到我哋一 enter 輸入呢一個 immediate window 之後咧，就會去咗 C3 呢個格仔嗰度噶啦。咁但係咧，我哋除咗呢一個方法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唔同嘅方法嘅。咁例如啦，我而家可以咁樣去打 cell 3 dot set， 跟住我撳 enter， 同樣都可以揀到呢一個 formula 嘅。咁呢一個 code 究竟係做啲乜嘢咧？咁其實第一個3字咧就係個 row 嚟嘅，咁即係話佢會向上數落嚟第3個 row， 咁佢就會去揀呢度啦。然之後咧，佢第二個3字咧就係嗰個 column 嚟嘅，咁即係話咧佢會落3格，再向右行3格，咁去選擇佢。咁為咗示範俾大家睇啦，咁我哋而家唔好兩個都係3字，譬如我而家第一個咧用個1字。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揀咗應該就係第一行嘅第3個 column 噶啦。我哋試一試。嗱，大家見到咧，佢而家就會去咗 C1 嗰度。咁呢一個 code 咧就係咁樣用嘅。又或者我哋可以直接打個開括號，然之後打 C3， 然之後咧打個閂括號，跟住打翻個 method 俾佢。咁其實咧，佢同樣都可以揀到嘅。咁你可能會問，點解我要學咁多唔同嘅方法啊？我記死同一個方法咪得咯？譬如好似呢個咁簡單，我淨係記呢一個得唔得呢？咁其實因為咧，你有時會唔係自己寫噶嘛，你可能要睇人哋寫嘅 code， 咁去理解人哋嗰個 code 去做啲乜嘢嘅。咁呢個咧都係我哋用 VBA 其中一個好主要嘅一個部分啦，就係可能要閱讀其他人嘅 code， 再去從中再去修改嘅。咁所以咧，你要知道唔同嘅方法，先至可以 follow 到人哋嗰個思路係點樣嘅。特別係咧，之後我哋會做到某一啲 code 咧，一定要配合到呢啲特定嘅寫法嘅。舉一個例子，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就係做一啲 loop 嘅時候好常用到嘅。佢就會係譬如揀咗個 range A1 先，然之後咧佢會 offset 落2格，再行右2格嘅。咁點解會咁樣用到呢？譬如有時咧，我哋做到啲 loop 嘅時候呢，即係話佢會不斷重複咁樣去做，然後呢，佢嗰個 variable 就會係譬如舉個例子，第一次 run 佢嘅時候，佢會係1嚟嘅；第二次 run 佢嘅時候呢，佢會2，跟住3、4、5，如此類推，直到可能舉個例子去到10咁樣。咁樣嘅話呢，我哋就可以譬如將呢個數字就變咗佢嘅個 variable 啦。咁佢一開始就會可能喺第一行嗰度 run 一次，第二行 run， 第三行 run， 咁可以跳住去行嘅。咁呢一個寫法咧，就係我哋遲啲會用到嘅。不過點都好，而家咧
咁樣講都可能大家未必明。大家學咗呢5個寫法先，我希望咧大家學咗呢5個寫法，咁記住佢，我哋會遲啲用到嘅。另外咧，最後呢個都想大家學埋嘅。咁你見到咧，佢會揀咗 B2 先啦，然之後咧佢去咗 B2 先，然之後再將 B2 呢個格仔當係最頂咁樣，咁就再 run 多一次 B2 嘅。咁亦都即係話佢其實咧就會去咗 C3 嘅。我哋試一試睇下佢係唔係啦。嗱，見到啦，其實佢都係揀 C3 嘅。點解咧？咁其實佢就係第一步就係會向下行一格，向右行一格。然之後第二步咧，再做多一次向下行一格，向右行一格。咁呢一個寫法咧有少少 confusing 啦。但係如果將來你見到有個咁樣嘅 code 咧，唔好俾佢呃到。你都要識得去理解呢一個 code 嗰個思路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暫停個 video 佢，然之後咧你自己去試晒呢5個 code，5個都逐個輸入落去個 immediate window 嗰度，因為咧自己打過咧，咁樣先容易記得嘅。咁你打完之後，試完呢5個 code 都順利啦，你再繼續呢個 video。嗱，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上一堂我哋係會 specify 咗個 object， 然之後咧俾一個 method， 又或者俾個 property 佢嘅，係咪？就好似呢度咁樣嗱 ，range c3.select。但係咧，如果我哋唔 specify， 咁又得唔得咧？係可以嘅，即係話，譬如我哋而家咁樣打一個叫做 selection.value， 跟住之後咧，譬如舉個例子，我想將個 value 改為I love Excel 咁樣啦，之後咧你會見到其實咧都可以嘅。咁佢做咗啲乜嘢咧？就係首先呢度我會揀咗嗰個 range 先，我哋會 select 咗佢，然之後咧揀完之後佢就話我揀咗嘅地方將佢嘅 value 變成 I love Excel。咁樣咧上邊第一句咧就係一個 absolute reference 嚟嘅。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之前都講過啦，有分 absolute 同 relative 嘅。absolute 即係話佢會永遠都去同一個 cell 嗰度去執行嗰樣嘢啦。咁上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absolute reference 嚟嘅，佢永遠都係 C3 嘅。而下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relative 嚟嘅。咁即係話佢 selection 無論佢揀到去邊咧，佢都會執行呢一樣嘢嘅。嗱，咁頭先我哋嗰個 code 咧就將個 value 改咗啦，咁上一堂學咗噶啦。咁而家我哋呢一個 code 咧就可以將個顏色都改埋嘅，就要將個背景顏色咧將佢改做黃色。大家睇住咯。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interior.color_index 嘅。咁當然大家係唔使死記啦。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表啦。咁就譬如如果 color index 係你想要咩顏色咧，你就可以喺呢度揀翻啦。咁你會見到左邊咧，呢啲就係全部都係 color index 嘅顏色嚟嘅。而家大家呢個時候咧就撳個 print screen，咁 save 低咧呢一個表佢。咁以後你如果想改顏色咧，就可以 reference 翻呢度個顏色表。而喺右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做法嚟嘅，咁佢都係改顏色，不過咧佢就會用到譬如 RGB， 咁即係話咧，如果你改中間嗰啲數字，你如果有啲好特定顏色想要，你又知道嗰個顏色嘅 RGB code 係乜嘢嘅話咧，你就可以用呢個 RGB， 跟住就開括號啦，跟住入翻個 code 落去，閂翻括號，同樣都可以做到嘅。咁我而家喺度好快試一個啦。譬如而家咧，我想改佢做藍色喎，咁就可以叫佢做 Phoebe Blue。咁其實咧就已經會將佢改到嗰個顏色噶啦。又或者如果而家唔係想改個儲存格背景顏色，我而家想改字體顏色，咁我哋可以用到 font.color_index 啦。我哋而家試一試咯。嗱，我哋好快試一試啦。咁今次咧，我哋就唔用個 interior， 咁我哋就用 font。咁譬如我哋將佢，譬如用 color index 咧，今次，咁我哋咧就將佢變成黃色。咁我哋撳 enter， 你會見到咧，佢個字體都會變埋做黃色啦。咁而家咧，我哋好快咁試埋嗰個 border 啦。咁咧，我哋嗱見唔見到而家係未有 border 噶嘛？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用到 selection.borders.color_index 3 enter。你會見到咧，佢加咗個紅色嘅 border 喺度啦。
嗱，我哋咧好快講埋餘下嗰3個副 cap 啦。咁之後咧，我哋將會做我哋今日嘅終極大 project 嘅。咁大家會見到咧，我哋而家嗰個 C3 格仔係有個 format 喺度嘅，係咪？有個紅色嘅框框。咁我哋試一試呢個 clear format 啦。咁佢就係應該會咧將呢個格仔入邊嘅所有格式咧都移除嘅。我哋不如將佢做埋粗體添啦，做埋粗體可能易睇啲。OK， 嗱，見到咁樣啲 format 喺度嘅，咁我哋 run 呢個 formula 啦，我哋撳 enter， 你會見到咧佢所有嘅 format 就會 remove 咗 clear 咗嘅。咁又或者咧，我哋可以淨係去 clear 咧佢入邊嘅 content， 即係佢入邊嘅內容嘅，但係咧佢個格式就會保留喎，即係嗰個儲存格嘅格式就會保留。你將來再 enter 其他嘢入去嘅時候咧，佢都會依翻呢個格式嘅。咁我哋又試一試啦。嗱，我哋而家就 clear content，OK？跟住我哋撳佢，嗱，冇晒任何嘢啦。但我再 enter 任何嘢落去嘅時候咧，會有翻之前嗰個 format 嘅。大家見唔見到 C3 呢個格仔？咁最後咧，我哋就係可以全部嘢都 clear 晒佢嘅。咁咧就淨係打 clear 呢個字。嗱，我哋試一試啦 ，C3 呢個格仔。咁我哋咧將會連個格式同個內容都一次過清晒佢嘅。我哋撳一撳佢，嗱，再打任何嘢入去咧，你會見到佢係冇咗個格式嘅。咁 clear 呢一個咧就係會清除所有嘅嘢，清除所有嘅格式啦，同埋清除所有嘅內容嘅。咁跟住咧，我仲要教埋大家咧點樣去處理我哋嘅 worksheet 嘅。咁首先第一個方法啦，咁就係可以咧去直接輸入嗰張 worksheet 嗰個名啦。譬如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張 worksheet 叫做 sheet 3，即係第3張 worksheet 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入呢個 code，咁樣咧就可以入佢個名喺度，我哋就可以揀到佢噶啦。咁我可以 refer 到嗰張 worksheet 咯，直接入嗰個名。嗱，咁我哋再試下啦，將佢試下改另外個名啦。譬如呢個叫做 Excel Classroom 咁樣啦。我哋而家咧就有一張 worksheet 叫做 Excel Classroom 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又試下可唔可以揀到佢咯嗱。我哋翻返 worksheet 1先。咁跟住咧，我哋話我哋要去一張 worksheet 度叫做 Excel Classroom。你會見到咧，冇錯，佢係可以根據佢個名咧去explore 到唔同嘅 worksheet 嗰度嘅。咁跟住仲有咩方法啊？譬如果咧我唔想用個名嚟 refer to 嗰張 worksheet， 亦都可以數嘅。譬如究竟呢一個 file 入邊嘅第一張 worksheet 係邊一張咧？咁我可以用個 sheet 1，咁跟住咧 dot select， 你會見到咧佢就會翻去第一張 worksheet。又或者咧，我咁樣打就可以翻到去第3張 worksheet 嗰度噶啦。咁仲有最後一個方法就係咧，如果我想揀我 refer 嗰張 worksheet 係我而家揀咗邊張，我就會做邊一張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用呢一個叫做 active sheet。OK， 咁譬如我而家咧想將呢一張 worksheet 嗰個名啦，即係佢嘅 property 名改為譬如叫做Mr. Wu 咁樣，即係阿胡 Sir 咁樣咧，亦都得嘅。你會見到咧，佢就改咗個 worksheet 嗰個名。嗱，我哋試多一次啦。咁呢個叫做可能 Mr. Wu 2咁樣啦。你會見到咧，我哋呢一個 formula 究竟做啲乜嘢咧？就係佢會將嗰個 active sheet， 亦都即係話咧，佢揀咗邊一張，目前揀咗邊一張，佢嘅 name。嗰個 worksheet 嗰個名，將佢變成呢一樣嘢啦。OK， 咁我哋講埋最後呢個叫 current region。咁佢係做啲咩呢？咁基本上咧，佢就會自動去搜尋翻目前嗰一個範圍嘅。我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你會見到咧喺我左邊呢度咧就有個 table 嘅。咁我而家咧就想用呢個 current region。幫我揀晒成個 table 嘅，咁我哋睇一睇，試一試佢啦。嗱，我哋只要去到呢個 table 嘅任何一個位置咁樣啦。舉個例子，我而家喺最左上方咁樣啦。咁我哋就用呢一個 selection.currentregion.select， 咁 enter， 咁佢就會自動揀晒成個 table 嘅 region 啦。
今日我哋要學嘅 vocab 咧，其實就學晒㗎啦。咁而家我哋會開始做我哋今日嘅大 project 嘅。喺我哋做呢個大 project 之前，我想大家咧就練習咗頭先嗰啲生字先，逐個試一試，確保你自己係明白晒每一個 code 係寫啲乜嘢嘅，好冇？咁咧你練習完之後，再翻嚟繼續我哋做最後呢一個大 project。OK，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做今日嘅功課噶啦。咁大家開翻我哋嗰個練習檔案先。咁跟住咧，跟住我去做。今日咧，我哋個練習咧會相對比較難少少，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啦，就由淺入深嘅。我哋今日咧就會跳一跳個 level 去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一個 macro，但係其實都唔算係好難嘅。只要大家跟住我一步一步去做咧，相信大家都會做到嘅。咁我哋會見到咧喺個練習檔入邊，就會有2018年嘅銷售數據、2019年、2020年同埋2021年嘅。OK， 咁樣咧，佢哋就暫時未有任何嘅 title 啦，未有 subtitle， 未有 heading。咁我哋今次咧呢個 macro 咧就會加翻呢啲 heading 俾佢，加翻呢啲 title 俾佢嘅，同埋我哋將會去改下嗰啲 format 嘅。嗱，我哋而家嚟㗎啦噃。咁我哋咧就為咗唔好 run 到原本嗰個 data 啦，咁一般嚟講咧，我自己都會create 一個 copy 嘅。咁我哋就 create 一個新嘅 copy， 譬如叫做2018年 test 咁樣啦。咁陣間咧，我哋就會喺呢一個file 上邊嘅 test 嘅。OK， 咁我哋而家咧就 insert module，OK， 去 insert module 喺度。咁跟住咧，我哋就 insert procedure， 咁幫佢改翻個名啦。譬如呢個可能就叫做 insert title 咁樣，同埋 heading and heading。跟住我哋就撳 OK。咁為咗咧俾大家容易啲知道我發生緊乜嘢事啦，咁我會同時之間咧喺左邊手動咁樣打翻嗰啲嘢入去嘅，你都可以咁樣去做咯。咁確保自己知道成個 flow 係點樣。咁我哋第一個要做嘅嘢咧，其實就會係響 A1，OK，A1 呢個格仔呢度，咁就係加嗰個 title 嘅。咁我哋試一試啦。嗱，咁呢啲 code 咧，大家之前都學過晒噶啦，所以我都唔多講，我都快啲咁樣入咗落去先。咁我哋嗱，將嗰個 value 就變成 Excel， 嗱 Excel 教室有限公司咁樣啦。嗱，大家其實咧用中文、英文都得嘅，咁我就選擇咗咧就用中文嘅，咁就好似比較親切啲咁樣。咁咧，同埋大家如果唔係好肯定自己啱唔啱嘅話咧，喺度一路寫 code 咧，其實係可以一度 test 嘅。舉一個例子，你而家咧就 copy 呢一句啦 ，highlight 咗佢，跟住 Ctrl C copy， 跟住 Ctrl V 貼落 immediate window。咁我哋 run 佢 test 下佢啦。嗱，你會見到咧，佢係可以做到嘅，見唔見到？佢就將我哋呢一段嘢咧加咗喺 A1 個格仔喺度，即係話呢句又冇打錯字咯，即係啱咯。咁我哋又繼續落去啦。咁咧呢度就我快少少啦。嗱，我用 copy and paste 嘅方法，Ctrl C copy， 跟住貼落去。咁我哋下一個咧就喺 A2 呢個格仔喺度去改嘅。咁即係話會喺呢個位咧就加個 subtitle 落去嘅。咁佢咧就會叫做年度業績分析。咁咧我哋就打翻落去啦。年度業績分析。嗱，不如我哋又試一試佢啦。Ctrl C， 跟住咧就 Ctrl V 貼落嚟。咦，得咗咯喎！咁跟住咧，我哋又繼續啦。跟住咧，我哋就下一個就會去到 B4 個格仔嗰度嘅。嗱，B4 即係邊度咧？B4 即係呢度。咁跟住咧，我哋呢個就會叫佢做，譬如2018年嘅銷售數據。咁我哋就打返嗰啲字落去啦。OK， 咁就我哋又 test 晒佢咯。得咗嗱，你見到
我哋喺 immediate window 咧即刻 run 一 run 呢條 line 咧，咁佢得嘅話，你咪可以確定你呢條 code 係啱咯。咁可能大家就會問啦，咁2018年嗰個 tape 就叫做2018年銷售數據啦。喂，咁但係我喺2019年嗰個 tape 嗰度 run，咁咪唔啱咯。唔需要擔心，陣間我哋會 fix 呢一樣嘢嘅。嗱，咁跟住我哋又繼續啦噃。咁我哋咧之後就會加埋啲 heading 嘅。咁咧，我哋個 heading 就會去到 B6 呢個格仔 ，OK？ 咁我哋就將呢個 range 改佢做 B6。咁呢個咧就會叫佢做產品代碼 ，OK？ 產品代碼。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我哋 run 咗先啦，喺 immediate window run 咗先 ，OK？ 咁大家確保知道發生緊咩事啊嘛呢度。咁我哋之後下一個咧就會去到 C6 嗰個格仔噶啦。嗱，跟住我一齊做啊，大家。嗱 ，C6 呢個格仔咁就叫做產品名稱。咁跟住咧。我哋 run 咗佢先，係 immediate window，OK？ 之後咧就又 copy 翻呢條 line， 就變成呢個嘅 D6。D6 咧嗰個就係一個訂單編號嚟嘅 ，OK？ 訂單編號。咁我哋擺埋落 immediate window。run 埋佢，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已經咧將 E6、F6 同埋 G6 嗰個咧都打好咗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code 嚟嘅。我哋而家逐條試一試，我哋試咗 E6 先啦。嗱，佢就將個售價擺咗落去，跟住咧就到 F6 數量，跟住咧就會到最後啦 G6 個訂單金額。咁咧，而家大家跟住我一齊做，將呢條 code 寫咗落去你嗰個module 嗰度先。嗱，咁我哋而家咧下一步要做咩咧？我哋就要更改佢嘅格式啦。你見到而家啲 title 咧，佢都仲係未較大啲字體啦，未較粗體啊等等咁樣。咁我哋而家咧會做少少 formatting 嘅。咁我哋咧會用到個 Mac Code Recorder 嚟幫我哋去做一啲 formatting 嘅，因為我覺得咁樣係會快啲啦。第一，第二咧，咁就因為呢一樣嘢都係我哋呢個課程入邊學到，咁我哋做少少 recap 啊。咁我哋而家撳個 Mac Code Recorder，幫佢改翻個名，譬如呢個叫做 formatting，OK？ 跟住咧撳 OK 咧，我哋就會開始錄噶啦。OK， 咁我哋咧就開始錄。咁我哋咧首先就會將A1 呢個格仔嘅 format 去改佢啦，所以用我哋 mouse cursor 點一點 A1 呢個格仔，即係 specify 我哋嘅 object 係 A1。咁我哋將佢個字體較大啲粗體，跟住到 A2 粗體呢一個就可能係16啦，試一試。跟住 B4 粗體，譬如呢個叫14大細啦。跟住我哋就 highlight 下邊呢啲咧 B6。到 G6 呢度 highlight 晒佢，咁我哋將佢校做粗體 ，OK？ 咁跟住咧下邊呢啲訂單金額咧，其實我想將佢變成錢符號啊，咁所以咧我哋就 highlight 晒成個 column G，OK？ 咁跟住咧我哋就將佢變成譬如 Hong Kong Dollar 咁樣啦，跟住小數點後又唔要 ，OK？ 跟住最後一個動作就係highlight 晒 B 到 G 呢度，做一個 auto fit，double click 兩個 column 中間，跟住完成啦。我哋翻返去起點，我哋用 mouse cursor 撳一撳 A1 呢度，完成，撳 stop recording。嗱，咁而家咧，大家撳 Module 2，double click 佢，就會見到咧我哋啱啱錄嗰個 code 噶啦。咁我哋咧就會將佢 copy 埋落去我哋嗰個 Module 1嗰度先。嗱，我哋佢幫我寫咗個底啦嘛，陣間我哋咧會用呢一個底咧做少少修改嘅。我哋 highlight 晒佢，撳 copy， 跟住翻去 module 1， 之後我哋撳 insert 一個新嘅 procedure。咁呢個咧可能就係叫做format
ping test， 咁呢個咧先至係個 actual 嘅，咁我哋就打埋個 actual 呢個字喺度啦。咁跟住撳 OK， 咁之後咧我哋將頭先吸出嚟嗰啲嘢咧貼晒落去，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嗰個將會寫嗰個 macro 啦。頭先嗰個咧只不過咧係協助我哋做個底嘅啫。嗱，大家呢個跟唔跟到先？而家去到 Module 1咧，應該咧就會有兩個 macro 喺度啦。咁一個咧就會係用嚟 insert 一啲字啊、一啲 heading、一啲 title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自己一隻一字咁樣寫出嚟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喺 Module 2吸落嚟啦。咁我係一個由 macro recorder 去寫嘅一個 code 嚟嘅。咁應該 Module 1咧，你會見到晒呢兩樣嘢。如果係嘅話咧，咁你就可以 delete 咗個 Module 2去噶啦。因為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去一個階段性去協助我哋去寫嗰個第二個 macro 嘅底嘅。咁我而家 delete 咗佢，我哋撳 remove Module 2， 佢問你save 唔 save 喎？唔使啦，我哋撳否。嗱，咁大家一齊嚟睇一睇呢個 code 啦。你會見到咧，譬如佢喺A1 呢度，嗱呢一堆嘢咧，其實全部都係會用嚟做個 A1 嘅。咁例如就係話佢個 font，OK，佢會繼續維持喺 Dancing 啦。咁之後咧，佢個 size 就會變成20。咁跟住下邊嗰啲嘢咧，佢全部都 force 即係唔做嘅。OK，咁即係話唔使理佢哋啦。咁之後咧，仲會話個 font 嘅 bold， 即係粗體粗唔粗體啊，就變成 true 嘅。咁其實咧，我哋只係做兩樣嘢嘅啫嘛。如果記得嘅話，其實我哋只不過係需要嗰個 size 變成20，同埋粗唔粗體變成 true。其餘嘅嘢咧，其實我哋全部都可以 delete 咗佢嘅。咁為咗咧俾大家容易啲睇咧，咁不如我哋就分翻開佢先啦。嗱，呢一啲咧就係同 A1 有關嘅。咁我哋加個 comment out 俾佢。咁咧呢個就係cell A1 嘅 ，OK。咁跟住咧呢一啲咧就餘下嗰啲咧就係 other 嚟嘅。咁我哋俾個 apostrophe 喺前邊，咁呢一個咧就有 comment out， 俾一啲 notes 自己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將會簡化咗呢一段嘅 code 佢嘅，因為咧其實嗰段 code 越長咧，佢就會需要越多時間去 run 啦。咁雖然其實只不過好少嘅差別，但係當我哋再做一啲再大啲嘅 code，咁一啲 extra 嘅 line 咧，其實就都會去慢咗嘅。咁所以我哋都習慣咧，會將嗰個 code 咧簡化咗佢，成為一個較短嘅 code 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就係你第時睇翻咧會容易啲咯。即係譬如可能你寫咗呢個 code 之後，半年之後再睇翻，咁如果你見到一大堆咁樣嘅嘢咧，其實你唔知發生咗咩事嘅。但係跌翻轉，如果你寫得好簡化，寫得好清楚嘅話咧，咁就會容易啲去俾你自己將來去 follow， 又或者俾其他人去 follow 嘅。咁咧呢度有個 with statement， 其實佢係好好用嘅。咁咧佢就會將/font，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object 啦，係咪？咁跟住咧下邊嗰度所有嘅 attribute， 咁佢都會去執行嘅。即係譬如/font.name， 佢會改佢啦，跟住之後佢會再 run 多一次，就變成/font.size 等於20，咁又再 run 多一次嘅。咁但係咧，我哋其實咧就唔想 run 咁多嘢嘛，係咪？譬如好似呢個 name， 我哋唔使改佢啦，咁我哋可以 delete 咗佢。跟住咧，嗱我哋整齊啲排翻好佢啊。跟住之後咧，嗱下邊呢啲亦都唔需要喎，咁我哋又可以 delete 咗佢。OK， 但係有啲咩係需要啊？嗱 ，font.bold 係需要嘅，佢就唔知點解拆開咗兩橛咁樣啦。我哋就將呢度拉上嚟上邊呢度。OK， 咁即係話下邊呢一句咧又唔要啦。咁我哋就將頭先嘅一大堆嘢簡化咗佢，同埋結合咗佢。咁仲有最後一樣嘢咧，可以去簡化佢嘅。咁呢個其實有兩個動作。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去 select 去揀嗰個 cell， 然之後佢就話揀咗邊度咧，就將個 font 去改變。咁其實咧，我哋都唔需要去揀佢都得嘅，直接去改變嗰個 font， 即係話咧將呢一個 range A1
呢度咧直接 replace 落去 selection 呢度 ，OK 嗱，直接將佢變成一個 range A1 dot font， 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噶啦。咁我哋就成功將一段咧咁亂咁長嘅一段 code 咧，就將佢變成一段簡化咗、好容易睇嘅 code 啦。咁我哋咧跟住會做埋之後嗰啲格仔嘅，譬如下一個咧，你會見到 A2 佢又係咁樣去做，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做埋 A2 啦，同樣其實好多個做法都得嘅，我自己中意 copy and paste 翻之前做好嗰啲嘢咯。咁跟住咧就會容易啲跟噶啦。嗱，咁今次咧我哋就唔係 sell A1 啦，我哋就係 sell A2。咁我哋嗰個 object 就好明顯會係 A2 啦。我哋將個 size 咧，嗱睇下喺度，佢咧會將佢變成16嘅。咁我哋就將個 size 變成16。咁同樣啦，咁 bold 唔 bold 咧，佢都會係 true， 即係佢會將佢 bold 嘅。嗱，做完咧，我哋就將下邊嗰堆嘢 delete 咗佢先，因為呢一堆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堆嘢簡化咗，變成呢一度 A2 呢個格仔嘅。咁我哋將下邊呢啲未簡化嘅 delete 咗佢 ，OK？ 咁呢一個咧就我哋簡化咗嘅 code， 我哋繼續 work on B4 呢個格仔。咁我哋睇翻 B4， 嗱 B4 其實都一模一樣啦，佢就會將個 bold 變成 true， 個 size 咧就係14嚟嘅。咁所以我都選擇就係 copy 呢度啦，可能會快少少。咁我哋咧就將佢 cell B4。咁我哋嘅 object 係咩咧？就係 B4 呢個格仔啦。咁個 font 頭先都睇到就喺呢度啦，14。粗唔粗體 ？True 變成粗體。咁 B4 呢個格仔我哋又搞掂啦喎。咁我哋就將下邊嗰啲重複嘅 delete 咗佢。嗱，咁好快啦，跟住下一步咧就會去到 B6、G6 呢度咧，將佢變成粗體，字體大細。個 size 唔需要更改，所以唔使 with statement 啦。所以咧，我呢度都好快咁去做翻佢先。嗱 ，B6 到 G6， 我就唔喺上面 cut 啦，因為我哋唔需要個 with statement 嘅，淨係得一個動作啫。我喺下邊呢個 cut 啦。咁我哋嗰個 object 就會係呢個嘅 B6 到 G6。咁跟住咧就會係嗱，佢話我哋未寫完咁。OK， 我哋係未寫完嘅，跟住咧就將佢個 font dot bold 等於 true 咧，將佢 capture 上邊呢度。咁其實我哋已經完成噶啦，咁我哋就將呢啲重複咗嘅又 delete 咗佢。OK， 咁跟住咧下一個就比較 tricky 少少啦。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咁我哋就會係將成個 column G 佢嘅格式咧變成一個有dollar sign 有 Hong Kong dollar sign 嘅符號嘅。嗱，咁用 Macro Recorder 嘅好處就係佢係唔需要我哋自己一隻字一隻字咁打啦。譬如呢一抽咁樣嘅嘢咧，我都唔知道自己點樣打出嚟，我都唔會記得啦，係咪？咁但係個唔好處就係佢其實錄咗好多啲咧不必要嘅嘢喺入邊嘅。咁我喺度都講翻啦，佢一開始咧就係將個 format 轉咗做兩個小數點後嘅。咁然之後咧，佢就將個 format 轉作咗一個小數點後，到最尾咧先係我啱嗰一個，即係冇小數點嘅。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唔需要嘅，所以其實我哋咧淨係需要最後嗰一行就得啦。咁但係假如譬如啦，你自己做嘅時候，下一次你自己做你嘅練習，發現咗啊有啲嘢唔識喎。但係你有冇會長喺隔離話你聽？譬如原來呢一句先係啱，上邊兩句唔啱，咁點算呢？其實我哋咧就可以去 test 晒佢啦，擺喺 media window 度 test 晒佢，咁我哋就會知道咧佢嗰一句係代表啲乜嘢㗎。咁我哋一齊嚟試一試啦。嗱，我哋咧再做多個 copy 先。嗱，我哋 create copy， 咁咧就嗱，譬如呢一個叫做 test 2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想試下呢一句係做緊啲乜嘢喎？咁我哋就可以將佢 copy 咗佢，擺喺下邊。嗱，但係因為咧呢個係 selection 嚟嘅，即係話咧佢選擇 G
呢一個動作咧就喺上邊。咁我哋咧就有兩個方法去 test 佢啦。一係咧就自己 highlight 個 G， 然之後 run 呢一句。又或者咧，我哋將個 selection 都 replace 埋佢，就變成呢一個 column G。OK， 嗱 column G dot number format local。咁我哋 run 佢又試下得唔得咯？你會見到咧，我哋 run 完佢之後，冇錯，佢就轉咗個格式，係我哋想要嘅格式嚟嘅。咁即係話呢一句嘢啱啦。咁咧，我哋就將呢一句嘢 copy， 將佢擺埋落去我哋嘅 code 嗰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column G。OK， 就係咁。嗱，咁我哋又繼續啦。頭先我哋咧 column G 嗰度又搞掂啦，將呢啲嘢就 delete 咗佢先。咁跟住我哋最尾咁就會係一個叫做 column B 到 G 呢度咧做一個 auto fit 嘅。咁其實咧我哋成句吸咗佢就得噶啦。我哋將佢 copy， 跟住咧呢個就係一個 auto fit 嚟嘅。OK， 咁跟住咧會見到佢最尾一個咧係咩咧？嗱 ，winch A1 dot select 咧就會係一個 return to the start 嚟嘅。咁我哋備翻個 command outer return to the start。咁佢咧就會去揀翻咧 A1 嗰個格仔嚟完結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code 啦。嗱，咁不如我哋就試一試佢啦，好冇？嗱，呢兩個我哋都暫時 delete 咗佢先，呢兩個 test 嘅。咁我哋再 create 一個全新嘅 copy 出嚟。OK， 咁呢個又叫翻做 test 啦。好，咁我哋咧就 run 咗個 insert test and heading 先。咁我哋撳 play， 入咗啲 heading 落去啦。咁跟住就到 format test 之後咧撳 play， 你會見到咧佢連啲格式都改埋，咁就全部都係我哋預期之中咁樣去做啦。咁我哋咧其實而家張 list 咧睇落去就靚咗好多啦。咁但係夠未咧？仲未夠，我想再做多一樣嘢。我哋開多一個新嘅 procedure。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table color。OK。咁呢一個咧，我想做啲咩咧？其實就係我想咧去到 B6 呢個格仔度，即係話係我哋個 table 嘅開頭啦，係咪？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用到個 current region， 跟住之後咧就揀晒成個 table， 然之後咧將佢轉顏色嘅。咁我哋而家一齊嚟打啦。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會係揀咗個 B6 嘅格仔先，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打 winch B6。咁我哋就 select， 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揀咗佢之後咧，我就想個 current region，OK， 咁佢嘅 interior dot color index， 咁就變成15，OK， 15咧就係淺灰色嚟嘅。咁咧，我哋其實係可以咧去 test 下佢嘅，咁我哋去 test 一 test 佢啊。咁我哋將呢一句嘢貼咗落去下邊先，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撳 enter， 咁你會見到咧，佢就會將嗰個顏色咧轉咗個淺灰色嘅，咁呢個啱啦。又或者你可能唔中意你個顏色喎，你想試下其他顏色，譬如你想睇下17係咩顏色咁樣啦，咁17都得嘅，咁你就會見到佢轉咗另外一個顏色啦。呢個都幾好睇喎，不如我哋轉佢就17啦，咁樣我哋。咁我哋咧而家真係最後啦，亦都係我最期待一個部分嚟嘅。咁咧，你會見到我哋嗰個 macro， 當佢入個title 落去個 B4 嗰度嘅時候咧，佢就話2018年嘅銷售數據喎，係咪？咁但係譬如我之後仲有2019年、2020年同埋2021年噶嘛，甚至乎我將來會再用另一個 macro 嚟做其他嘅年份嘅。咁即係話咧，我哋2018年呢個 value 係要識得去變啦。咁我哋就要去做少少嘢啦。
而家我哋咧就去做呢一樣嘢噶啦。咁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我自己最中意 Macro 嘅地方咯。咁就係因為佢係識得根據個情況咧而去變更嘅，即係好似識得思考咁樣啦。俾我感覺就係，當然今次呢個 case 係好簡單地去做少少嘅轉變，但係將來咧可能我做到一啲 case 咧係識得去根據個情況睇翻啲 data。再去變嘅話咧，就真係好似一個人咁樣識得去思考。呢一樣係我其中一樣咧，好中意 VBA 嘅地方。咁其實咧要改啲咩咧，就係改呢一個去做叫做 active sheet，OK，dot name。咁之後咧 and 呢一個嘅銷售數據嘅，咁樣嘅話咧，佢就會顯示到嗰個譬如2018年嘅銷售數據咯，我哋加翻個年字喺度先。嗱，譬如果咧嗰張 worksheet 叫做2019嘅話，咁即係話佢嗰個 active sheet dot name 嗰張 worksheet 嗰個名就係2019啦。咁佢就會變咗做2019年銷售數據咯。調翻轉，如果佢係2020嘅，咁佢同時之間咧都會識得 update 嘅。咁咧而家真係最後啦。我哋會再做多一個 macro 叫佢做 main， 因為我哋而家有3個 macro 嘅，咁我就想做一個 macro， 然之後嗰一個 macro 去做啲咩呢？佢就會 run 第一個 macro， 之後 run 第二個 macro， 同埋 run 第3個 macro 嘅，即係話佢撳一個掣呢，就會 run 3個 macro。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大家跟住我一齊撳 insert， 之後呢，我哋加一個新嘅 procedure 落去。今次我呢個叫做佢做 main。咁然之後咧，我哋將頭先3個 macro 嗰個名咧 copy，OK。只要咧你 run macro 嘅時候，將另外一個 macro 個名咧擺喺度嘅話咧，佢就會 run 嗰一個 macro 噶啦。陣間你睇一睇就會知道噶啦。嗱，譬如呢一個叫做 table color，OK。咁呢一個 macro 咧，其實就完成咗。我哋為咗要試一試佢啦，我哋再做多一個新嘅 copy 出嚟。咁今次我哋呢一個就可能叫佢做 test 2，OK。咁我哋試一試佢啦。我哋喺度撳 run， 咁你會見到咧。冇錯，佢全部都執行晒啦。其中你會見到咧，佢冇錯都係叫做2018。咦？點解有個 test 2喺度嘅？就係因為咧，我哋個名嗰度咧加咗個 test 2喺度，喺嗰個 tape 嗰個名嗰度。陣間咧，我哋真係 run 喺 actual data 度嘅時候咧，其實就唔會出現呢個問題噶啦。嗱，大家做到呢個得唔得先？跟唔跟到？跟到嘅話咧，我哋而家就一齊享受最後呢一個 moment 啦。就係我哋會 run 喺個 actual data 嗰度。去睇下我哋今日嗰個成績。嗱，我哋去到2018年嗰個 tape 嗰度 actual data， 我哋真係要 run 啦。OK， 跟住咧，我哋撳 play 掣，撳呢個 run， 成功。2018年銷售數據啲 format 都轉咗。跟住咧，嗱，去到2019年嗰個度，我哋又撳 play。2019年銷售數據。咁我哋一齊嚟享受下呢個 moment 啦，就係我哋完成晒，睇下我哋嘅成果嘅時候啦。run 到最後2021年都成功。今日呢，我哋就完成咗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 macro 啦。呢個亦都係我哋 beginner level 嘅 final project 嚟嘅。咁呢，亦都即係話大家已經完成咗我哋初班嘅課程噶啦。恭喜大家！我哋下一堂呢，將會學下一啲 variable， 一啲變數嘅。呢一個呢，都係我好中意 VBA 嘅一個地方嚟嘅。咁佢呢，就好似你整一啲櫃桶出嚟咁樣，然之後呢個櫃桶呢，就會暫時咁樣幫你裝住一啲 data。咁櫃桶呢，亦都好多唔同嘅類型啦，你要做個啱嘅大細、啱嘅類型呢，你先可以裝到你要裝嘅 data 嘅。咁我就下一堂再見大家啦，拜拜。